繼續我哋嘅河口湖之旅。呢2晚會住我夢寐以求咗好耐嘅酒店星野Hoshinoya Fuji。喺影片正式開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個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早晨各位，展開第2日喺河口湖嘅旅程啦。咁今日同尋日一樣都係好慢嘅。而家喺 Family Mart 嗰度買個咖啡， Head southeast. 之後就去精進湖。佢撞咗車啊！因為今次目擊到呢一件事發生啊，所以我喺剪片嘅時候都問咗一位好熟悉日本旅遊界嘅朋友仔，佢同我講，即使係自己輕輕撞咗落埲牆嗰度，冇牽涉到其他人都好，最正確嘅做法應該係要報警嘅，因為咁樣做保險先至會有得賠。但係我睇咗好多討論區，大家都有唔同嘅講法，我戴翻個頭盔先。有啲朋友仔就話就咁通知租車公司就 OK， 我都唔知。好靚啊！今日個天氣，富士山呢一片風景係睇極都睇唔厭嘅。除咗富士山嘅風景睇唔厭之外，仲有啲地方我係戒唔到，時時刻刻都想揸架車去八卦下嘅。好啦，而家出發去精進湖，去完精進湖再返嚟河口湖。交通方法由河口湖呢一邊出發去精進湖，搭周遊巴士或者係自己揸車都好呢，大概係半個鐘車程左右。我哋嚟到精進湖啦，冰晒，你睇下。上次我哋就去咗西湖，西湖我已經覺得係寧靜噶啦，但係精進湖呢一邊係再寧靜啲嘅，係富士5湖入邊最細嘅。呢度睇個富士山有第二個樣嘅，好靚。如果由河口湖嗰邊搭周遊巴士嚟精進湖，嗰個站就係喺呢個位啦。呢個停車場亦都係我哋旅客嚟到精進湖聚集嗰個地方。哇，好靚嘅精進湖嘅富士山。喺河口湖見到嘅富士山景咧，我覺得係宏偉感覺嘅。喺精進湖見到呢一度咧，可能因為遠少少，你會覺得佢細少少。咁除咗富士山之外咧，佢有個山仔就正喺富士山下面嘅，咁就好似大嘅富士山抱住一個細嘅山丘。佢好似有個名嘅，叫做抱子富士。富士山側邊咧，兩邊都係有個小山丘嘅，所以就有一個好靚好靚嘅畫框。而家個湖面係結咗陣薄冰，應該就係唔可以喺上面行嘅嗰種。好可惜，今次喺精進湖可以見到富士山嘅時間好短啊！啱啱嚟嘅時候就有少少雲喺中間。跟住過咗大概5分鐘之後咧，就遮住咗啦。如果大家係好中意睇富士山景嘅話咧，我覺得精進湖係必須要嚟一嚟。我哋而家去食 lunch。尋晚漏咗喺車嘅水，凍到結冰嘅佢。今個午餐喺車上面食 Family Mart 嘅食物就算啦，因為嗰日喺酒店朝頭早食嗰份早餐實在太大啊！如果可以翻轉頭揀多一次，我唔會俾自己喺便利店食呢一啲嘢。當時因為天氣實在太凍啦，食呢啲嘢頂唔得耐啊，轉個頭又肚餓。好啦，而家我哋出發去星野Hoshinoya Fuji。對於呢間酒店呢個 resort 咧，我已經係 FF 咗好多年噶啦。咁今次終於有機會可以住到，仲要有咁好嘅天氣。
上一集河口湖 Travel Vlog 有同大家講過，喺河口湖呢邊，如果想揾一啲住宿係好容易可以睇到富士山再加河口湖呢一個景色，其中一個地方就係上集我哋住喺淺川溫泉街附近嗰度嘅旅館都好容易可以睇到嘅。而另一個 spot 咧就係喺河口湖北岸嘅大石公園附近。對於頭一兩次去河口湖嗰度睇富士山嘅朋友仔，大石公園呢一邊係 OK 嘅，因為你可以睇到一個一覽無遺嘅富士山之外，附近亦都有便利店啊、咖啡、手信店。雖然呢一邊係比較多旅客嘅，但係要嚟一嚟嘅。呢度 parking。同大家一齊 room tour 下呢兩晚喺河口湖住嘅酒店，係 Hoshinoya Fuji 星野，佢嘅定位係一間 glamping 酒店。我估大家都會知道咩叫做 glamping 啦，即係一個懶人版、豪華版嘅露營。而呢一度叫自己做 glamping 酒店，簡單啲嚟講就係將 glamping 再升多一格，將平時去 camping 或者 glamping 我哋好想要嗰種親近大自然嘅靈魂，同酒店嘅住宿同埋服務 mix 埋一齊。呢度可以話係日本第一間 glamping 酒店，我好記得佢啱啱開嘅時候，頭一兩年呢係3-4千蚊會住到嘅平均嚟講，但係而家因為佢真係好多人入嚟住啊，所以佢旺季同埋淡季嗰個價錢係爭好遠嘅。淡季可能係3000幾蚊、4000蚊就會 book 到一晚，旺季嘅話呢，我見過係可以超過1萬蚊港幣一晚嘅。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咧，星野呢度就會每人俾一個 backpack 或者一個類似 messenger bag 嘅袋仔，我哋喺呢一度可以用佢哋呢個袋仔啦。咁同埋大家會見到有一個，而家啲熊應該係瞓咗覺嘅。So we are now leaving the reception. 我初初以為佢哋個 reception 咧都係會喺半山上面嘅，但係原來唔係嘅，佢哋個 reception 咧喺平地嘅。咁我哋搞完 check in 啲手續之後咧，要再坐多程佢哋嘅接駁車先會去到營地嗰度。同平時去 glamping 一樣啦，就係住嗰個地方多數都係同個市區係隔住少少嘅。平時我哋去 glamping 住嘅地方多數可能係靚啲嘅帳幕、太空帳或者係木屋仔啦。呢一度就係住呢一種應該係用混凝土起出嚟嘅 cabin。有一點我喺網上面做資料搜集嘅時候，比較少朋友仔有提到嘅，就係呢一度係追求緊嗰種山林嘅感覺啊嘛。呢度係冇 lift， 亦都唔會有電梯嘅。所以出入間房係要行唔少樓梯嘅，但係當你入到房一望到間房嗰個景色呢，你就會明㗎啦。Hello 各位，同大家一齊 room tour 下呢兩晚喺河口湖住嘅酒店。我哋一齊睇睇間房嘅設施啊！一入到大門呢，首先會見到有個衣架，因為嗰時天氣好凍啊，所以酒店就準備咗2件佢哋自己品牌嘅外套俾我哋去借用嘅。我覺得佢件褸係幾靚嘅，夠保暖，個質料手工都係 OK 嘅。如果你好中意嘅話，可以去佢個 front desk 嗰度買，團友係買咗翻屋企嘅。再隔離就係擺行李、開行李嘅地方，有個書架仔，同埋有啲櫃桶。正門左邊係水吧，有幾款唔同 style 嘅杯喺度。呢一個係露營嘅鈦金屬杯。沖咖啡方面，呢度唔係玩膠囊咖啡機，都唔係掛耳，嗰個儀式感再重啲嘅。佢放咗個 snow pit 可以接嗰個 coffee dripper 喺度。由於營地喺半山上面，附近係冇便利店嘅，咁飲水嘅問題點樣解決呢？嗰幾日我係直接飲水喉水㗎，因為呢一度水喉流出嚟嘅水其實係富士山嘅 spring water，職員話係可以直接飲嘅。咁我嗰幾日都係啦，飲佢係 OK 嘅，冇事。間房係正嘅，有時候你會唔記得咗自己係 glamping 緊，而呢一度同普通 glamping 房其中一個最大分別嘅地方就係個廁所、洗手間同埋浴室。除咗係浴室窗外面嗰片富士山河口湖風景令你記得自己係嚟呢一度 glamping 之外，佢入面所有嘅設施、用品、氣味、電掣，甚至係水壓等等，都俾到你一間好嘅酒店，一個好嘅浴室，俾到你嗰種舒適同埋自在感。
如果係要挑剔佢嘅話，就係呢度冇溫泉浸嘅。咁如果你想浸浴嘅話，就可以用佢呢個草藥包。間房就係咁樣一個長條形，房入面係冇電視嘅，佢哋淨係擺咗個藍牙喇叭仔喺度。我估佢哋係想你將成個視覺嘅注意力放晒喺窗外面嘅富士山景嗰度。房間個富士山景係真係超級震撼嘅，係唔係喺側邊，係一入到房咧就完全喺正中間嘅。我啱啱入房嘅時候係仲見到完整嘅富士山嘅，但係係啦，當我要拍 room tour 嘅時候咧，佢就啱啱匿埋咗。佢露台呢度咧有一張取暖嘅茶几啊，即係我哋平時睇日劇啊，或者係睇日本嘅動漫，成日見到喺客廳冬天嘅時候，佢哋就會匿埋喺張台下邊，跟住出邊有張被咁樣可以冚住嗰個暖氣。喺張被入邊係好暖嘅，超級正嘅。如果冇咗佢嘅話咧，喺呢個天氣，我諗我係唔會坐喺戶外呢度嘅，因為真係凍嘅個感覺。而家係1度，你想接近大自然多啲，佢係好緊要嘅。如果唔係就要翻入去嘆暖氣。但係大家睇完間房之後，我哋一齊睇下星野呢一度佢嘅戶外環境，佢個 common area。由於呢一度係玩山係山林感覺嘅，所以佢嗰個 common area 就唔係平時我哋多數會見到嘅草地，而係好似行咗入去個森林入邊咁樣嘅。就咁講有少少難解釋佢成件事啊！我哋睇睇個地圖，最底嗰個位呢，就係我哋住嘅房間，中間係佢哋嘅前台同埋餐廳，再上面嗰笪平台就係佢哋嘅公共空間 Cloud Terrace。我數唔到佢有幾多層啊！每層都有唔同嘅設施，每日唔同嘅時間都有啲唔同嘅活動喺度進行緊嘅。有啲活動係要額外收費，今集我哋講咗啲無料係唔使再俾錢嘅先。喺呢度最高嗰一層有間 cafe 叫做 Library Cafe。大家係可以自己喺 cafe 呢一度隨便斟嘢飲嘅，有咖啡、茶、水嗰啲都係免費嘅。出面有個去露營 glamping 必備嘅營火，你可以幫手加下柴啦，同埋如果你朝頭早夠早起身嘅話呢，可以參加個 workshop 幫下手劈柴都得嘅。另一個我好推薦又係免費嘅活動係燒棉花糖。燒燶咗1-2粒係唔緊要嘅，因為喺呢一度燒棉花糖呢一件事係放題嘅，你可以慢慢練習，又或者你可以直接問下呢一度嘅 glamping master， 應該要將粒棉花糖放喺個營火邊一個位先至燒得靚。如果燒棉花糖做下午茶唔夠嘅話，你可以食埋呢一個 Fondant chocolate。呢個朱古力心太軟都係無料嘅，每人下晝可以嗌一份。雖然呢度係有好多戶外空間可以 hea， 但係我最中意嗰個 spot 其實係自己間房嘅露台。我見到喺網上面嘅相，喺夏天嘅時候呢一張暖爐台係會變成一張 sofa 嘅，而喺冬天嘅時候呢張暖爐台係真係無敵嘅，加埋個景。喺間房 hea 咗一陣之後，我哋出去食飯。我而家明白點解呢度叫做 Glamping Hotel， 因為雖然我哋有好溫暖嘅房，但係我哋同時都係 camping 緊咁，行過一段路先至可以上到嚟餐廳呢度。出邊係有少少落雪嘅，頭先影到。
今晚嘅晚餐我哋係留喺星野呢一度食嘅。食晚餐主要係有兩種方法，一係喺房嗰度食，一係就喺餐廳。餐廳嘅氣氛我覺得係冬天嘅，好多深色嘅木啊，有好多木雕嘅裝飾，冰天雪地小木屋嘅感覺。我哋嗌咗佢哋嘅晚餐 set，咁其實佢哋係有à la carte menu 可以嗌嘅。呢個 cast iron skillet 有少少 camping 嘅感覺。我哋嘅 appetizer 係一個大池魚嘅塔塔，佢係用蘋果木煙燻過嘅，同埋有一個類似係 pancake 碗嘅一個麵包。個包好嚴重，同埋有少少 cream cheese， 朋友係非常滿意呢一個 appetizer 嘅。咁我啱啱食咗一嚿，係好食嘅，成個調味都係酸酸地偏向清淡，唔係好鹹嘅，非常開胃。喺今晚呢個晚餐 set 袋入面嘅幾款食物，我自己最中意係呢一個頭盤。主菜有烤牛扒、烤鹿肉、烤本地嘅蔬菜啦，同埋有少少烤鮑魚。咁佢上菜嗰個 presentation 咧都係好 camping、好 glamping 嘅。對呢個概念嗰種執着就係放喺煮食嗰個方法啦，用翻比較原始 camping 煮嘢食嘅方法就係烤肉。鹿肉我叫咗7成小 well done，因為鹿係野生動物，我想食熟少少。我之前第一次食鹿肉係好多汁嘅，所以我食落覺得佢似牛肉。呢一個呢個 seasoning 係偏向輕手，所以食到鹿肉本身嗰個味道，係咪有啲叫酥酥地啊？跟住呢一粒係烤和牛。牛肉係好好食嘅，嗰啲 grill mark 上面你係好明顯可以食到好炭烤嘅味道，好野性。我覺得佢牛係好食，相比之下我係中意食牛多過個鹿嘅，同埋佢偏向多油咬落去咧，多油包爆脆。咁至於唔係好 glamping 嘅食物就係呢個鮑魚片，因為冇理由去 glamping 嘅時候會捉鮑魚，定係會有啲 glamping 係會捉鮑魚。咁有鮑魚得唔得？我都得嘅，好適合冬天食啊，因為喺我前面呢一嚿生鐵嘅煲，好熱，佢唔係淨係得個樣嘅，佢入邊嗰啲石頭嚟嘅應該係。頭先我見到佢係有擺喺個爐上邊興住，俾翻有個 camping 嘅感覺嚟，同埋有呢一碌烤過嘅飯團。呢個就係甜品有巴斯克蛋糕，同埋佢個碟側邊有少少海鹽。原來巴斯克芝士蛋糕加少少海鹽係好食嘅。最後飲埋個熱茶就完成呢一個晚餐啦。我覺得呢一度啲食物其實係 OK 嘅，係好食嘅，尤其是係佢個頭盤。而我自己少少嘅意見就係，如果食物嘅份量，尤其是個 main dish 咧，可以多翻少少就會更加滿足啦。上面真係會有 concert 睇。嗰晚喺 Library Cafe 呢一度，除咗可以嘆出面個螢火之外，仲有 live musician 表演，有一個 mini concert。
早晨啊各位，而家嘅時間係朝頭早6點半，氣温係-6度。咁早起身，我哋去餐廳仔。而家個湖面應該係有啲結咗冰嘅。參加咗今次喺河口湖上面撐獨木舟嘅活動，先至發現原來嚟呢一度唔淨止係睇富士山、住溫泉旅館打卡嘅，原來係有好多戶外活動可以做嘅。由於喺撐獨木舟之前都要聽一聽教練講安全事項，又要着救生衣又成，所以就拍唔到太多我講廢話嘅片段。老實講，喺今朝起身嘅時候，我都好懷疑到底參加呢一個活動係值唔值得嘅，因為真係太早起身，好眼瞓同埋好凍啊！但係當隻艇撐到出去河口湖之後，加埋嗰日好清嘅天氣，成件事就變得好值得啦。除咗係因為喺湖面上面飄下飄下，你可以感受到一種特別嘅平靜之外，另一個原因係，我覺得喺河口湖呢一邊睇富士山嘅風景，全日裏邊個光線望起嚟最柔和、最靚嘅時刻，就係朝早呢一段時間。同埋我係中意教練喺呢一次旅程裏邊，佢係冇太鼓勵，亦都冇逼我哋要撐到去好遠嘅地方，所以成個過程係好舒服嘅，就係喺岸邊嗰度飄下飄下。影下相，翻下牛豆，係咁流鼻涕啊！好靚啊！好啦，各位，今集我哋就傾到嚟呢一度先啦。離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推 feel 數，同埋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次繼續。